其實咧呢個係關於我上次講 NVIDIA DLSS 嗰條片啊，呢個技術啊，咁就令到其實嗰啲嘅AI 嗰啲譬如人物啊嗰啲嘅畫面啊，就更加係接近真實啦嚇。咁啊，以前可能真係用 designer 去一筆一筆咁樣勾出嚟，咁而家 OK 用 AI 可以做到啦。你就算有一個好初步嘅初稿，都可以做到電影級嘅效果。咁你就有好多嘅網友都有好多問題，咁我唔特別去讀，我讀一兩個啦。譬如呢一位佢話其實又唔需要一刀切，究竟支持定反對嘅。咁譬如有啲 game 係好啱用嘅，譬如 Winning Eleven 啊、Colosseum 咁樣，呢第一身嗰啲槍 game 嗰啲咧，咁其實咧係應該用 DLSS 嘅。咁啊有啲 game 可能就用翻一啲佢自己嘅風格咁樣。咁亦都有其他網友。好多有啲係贊成，有啲係反對。咁其實大概嚟講，我諗贊成用 DLSS 嘅係比較多啲啦。反對嘅都有，因為其實首先喺遊戲界咧，其實今次呢一個 launch DLSS 唔係 launch 即係佢嗰啲影片一出嚟之後咧，其實咧可以話係對於 NVIDIA 嚟講咧係一個公關災難。我諗連 NVIDIA 都諗唔到 ，that's why 點解黃仁勳要親自出嚟去解釋。咁其實嗱呢一個係事實嚟嘅嚇，即係好大反彈。照計出呢啲技術，喂呢畫面靚啲，嗰啲人應該中意先啦。即係我先唔講你係咪從業員啊。咁但係無論如何呢件事件對於 NVIDIA 嚟講係一個公關災難。咁嗱講下我自己嘅睇法啦。我覺得呢位網友頭先我讀嗰位網友講嘅係啱嘅，因為其實真係唔需要話一刀切咁反對嘅，即係因為睇下視乎咩 game 咯。咁你講緊 FIFA 呢啲咁嘅踢足球咁，梗係越真實越好啦嚇。你見到咁多代係越嚟越真實嘅嗰啲畫面。咁視乎嗰啲遊戲嘅性質而定嗱。但係我比較上只係比較上啫，係傾向係唔好過度用 AI。呢個係我睇法嗱。大家記住，我係做 AI 嘅，即係如果 AI 能夠蓬勃發展嘅話，我至少係某程度上嚟講，或者我公司係一個持份者咁。但係我只係講我自己嘅真心説話啦。因為點解咧？其實今時今日咧，我哋已經係尤其是我哋下一代咧，已經係俾 AI 害到，即係害到好慘噶啦。即係唔好講乜嘢啊！大家而家係咪睇少咗好多電影啊？係咪？或者聽音樂嚟講，你聽少咗好多 CD 啊！我有位拍檔佢講得好啱。你知唔知製作一個電影或者佢製作一個 album？中間係用咗幾多心血？咁大家而家冇㗎喎。OK， 你可能係 Spotify 或者 Joox 或者你網上一啲串流嘅平台 ，OK， 你咪可以聽歌咯嚇，唔使錢都仲得。咁而 AI 或者一啲嘅 algorithm 咧，係不停推一啲嘅歌俾你嚇，基本上你就係為咗去聽嗰啲嘅歌呢個目標，而唔係真係欣賞藝術。純粹可能係因為方便。咁其實即係頭先我提到，其實我哋下一代已經俾呢啲咁嘅算法害到好慘。點解？點解大家唔睇戲？因為而家喂你有 TikTok 啊、抖音呢啲短視頻啊嘛。以前嚟講嗱，呢個抖音由最初出嘅時候已經出咗10年啦，前後2016年出嘅。咁其實老實講，好多呢啲嘅短視頻真啊係好多係垃圾內容嚟。即係尤其是今時今日仲衰嘅一樣嘢 ，OK， 你有一啲用 AI 生成嗰啲片啊，你有冇留意到睇啲喺抖音上面睇啲片咧？譬如有啲講影評嗰啲啦，又或者佢有啲旁白嘅嗰把聲，來來去嗰個男人聲都係嗰把聲嚟。嗰影評尤其是，我真係唔知道嗰個係邊個嚟，應該有個咁嘅人要用嗰把聲嚟吹啊，全部係嗰把聲。喂，真係我係開頭聽已經覺得都係唔係好得噶啦，但係聽咗把聲，我聽過係差唔多十年。即係嗰樣嘢係完全同質化啊！而且係用 AI 生成嗰啲嘅短視頻咧，好多都係垃圾內容嚟嘅。咁即係其實呢個題外話啦。其實我以前有啲片都講過，其實短視頻係一個 set up 嚟嘅。即係點解最初嘅時候大家記唔記得嗰啲短片係你 upload 嘅片咧係唔可以超過1分鐘啊？而家可以長啲啦。咁但係其實你而家睇主要嘅片都係短片為主。咁其實喺2016年抖音啱啱出嘅時候咧，其實佢唔單止唔係即係唔可以超過1分鐘，
佢就係限喺應該係15秒嘅最初嘅時候，咁後尾先至放寬到係60秒。點解咧？因為其實呢個字節跳動啦，佢哋一開始嘅時候做過一啲嘅 research， 亦都做過一啲 A/B testing。佢發現一樣嘢就係其實嗰啲嘅用戶咧，其實睇60秒嘅片咧已經係極限嚟嘅。其實嗰個 sweet spot 咧就係大概係喺30秒至60秒之間。咁嗰個整體嗰個 engagement 咧係最高嘅。即係話其實簡單嚟講，我哋所謂嘅專注力咧，大概就係每30秒去到60秒咧就會 reset 一次。咁其實嗱，你而家睇緊我 YouTube 啦，應該係咪？咁我首先好多謝你啦，因為其實呢個唔一定唔係短視頻，亦都你睇我呢條片可能都要用少少腦。嗱，最大問題係乜嘢咧？就係其實點解係一個 set up 咧？就係呢啲咁嘅短視頻咧，其實佢係不停俾一啲新嘅刺激你嚇，即係因為你每睇完一條片之後，譬如佢會自動彈另一條啦，或者你捽去另一條啦。其實因為你嘅專注力大概係30秒至60秒就會 reset 一次，所以你個專注力就會下降。但係唔係喎，而家譬如呢啲嘅短視頻、抖音咁樣，喂，佢即時俾一個新嘅片你，亦都根據你喜好去俾一啲啱你睇、你中意睇嘅片你。咁你過咗譬如佢就係60秒之後，佢又俾一個新嘅刺激你。咁點樣做咧？呢個就係所謂嘅多巴胺 hit 咋，即係不停俾一啲嘅所謂嘅小勝利嘅感覺嚟嚇。呢啲多巴胺就係咁樣做。咁其實呢個所謂個嘅專注力持續時間，你叫 attention span 咧，其實咧你長遠嚟講咧係會即係對於人尤其是小朋友腦囟未生埋，其實咧係會呢個專注力持續時間咧 attention span 係會一路咁縮短，咁令到咧你嗰個嘅即係你嗰個抑制能力啊係越嚟越差嘅。尤其是講小朋友，因為其實你講緊喂小朋友或者你愛大人做嘢都係你要長時間去專注噶嘛，無論讀書又好，你諗嘢又好，或者做嘢都好。其實你睇得多短視頻咧，係令到個人咧係越嚟越冇耐性。喂，咁你小朋友要讀書，咁你越嚟越冇耐性，或者要完成一個 task， 你冇耐性係唔得嘅喎。咁其實呢啲咁樣，即係你睇啲短視頻嚇，即係亦都同賭博有啲賭博機啊嗰啲原理都係一樣，其實係不停去刺激，俾一個多巴胺嘅獎勵你。咁其實咧，你會令到咧嗰個大腦嗰個獎勵嗰個嘅機制，即係嗰個回路機制咧，係會過分活躍。長期嚟講，你個大腦咧係會 degrade 嘅，睇短視頻睇得多。咁而且你嗰啲譬如小朋友咧，佢對於嗰個多巴胺嗰個敏感度咧，其實係一路會下降。你就需要更加多嘅刺激，咁你就不停咁睇落去。咁嗱，點解話呢個係個 set up 或者最邪惡嗰件事係乜嘢？就係其實你以為你自己係一個 free will 一個自由選擇，其實你係本身困住喺個 loop 裏邊。嗱，我講遠咗少少，因為其實今次NVIDIA 出呢個 DLSS 5呢個 AI， 咁其實真嚟講，佢點樣做出嚟㗎？佢能夠做咗出嚟，亦都係基於過去即係嗰啲嘅遊戲工作者、嗰啲設計師嘅努力去做出嚟，去訓練出嚟㗎嘛。正如而家嗰啲 LLM 點樣寫曲寫咁叻啊？點解 Claude 寫曲寫得咁叻啊？喂，好多數據喺 Stack Overflow 嗰度攞出嚟。喂，而家 Stack Overflow 冇人用啦，玩完啦，你就當佢係 condom 係咪？所以最近有個新聞我費事講，即係話Claude 就指控 DeepSeek 啦，呢個 Kimi 啦，就整好多啲假嘅硬卡 account 就喺 Claude 嗰度幾萬個，咁然後咧就不停同 Claude 咧去對話嚇，即係講係幾百萬，即係 account 就幾萬個，然後咧嗰啲咁嘅對話內容咧就講緊幾百萬個呢啲同 Claude 嘅交流，其實目的就係去蒸餾 Claude 嗰啲嘅 knowledge。咁呢個就係 Claude 嘅指控啦。嗱，我先唔去評論呢樣嘢係咪真先，即係其實因為而家點解有呢樣嘅事咧？其實首先 Claude 有咁嘅指控啦，咁第二咧有啲人咧就走去 DeepSeek 嗰度問佢話：咦，你係邊個咁樣？咁咧竟然 DeepSeek 咧佢就話我係 Claude 喎嚇。你點解舊年我有條片，如果你睇開我呢個 channel，我喺舊年差唔多同一時間咧有條片就講 DeepSeek，因為當時有人話咧 DeepSeek 咧。你問佢係邊個？佢話我係 ChatGPT， 咁好多人咧就指控佢，其實咧唔知係咪駁咗去 ChatGPT， 咁當然嗰啲就炒下車啦，因為我嗰時條片就講話根本唔係呢件咁嘅事，因為呢個同佢訓練數據方法係有關。咁嗱，今年咧就唔同咗啦，你去問 DeepSeek 咧，佢有時咧可能會話我係 Claude 嘅喎，咁而且
不特止有一樣嘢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其實我都試過，亦都有人講過，就話咧，如果你而家去最新嘅 Claude Opus 4.6嘅咧，你問佢係邊個咧？佢竟然有時咧會答我係 DeepSeek 嘅喎。嗱，咁其實咧呢樣嘢咧，就首先同蒸餾啊訓練咧有少少關係，但係唔係完全咁樣理解嘅。咁我先唔講呢樣嘢先，我只係想講一樣嘢。你指控 DeepSeek， 你指控 Kimi 去蒸餾去駁去你度攞你資料。OK， 我唔評論呢樣嘢究竟係咪真。但係我問你一個問題，你 Claude 你今時今日做到咁嘅能力你有今時今日咁嘅地位好唔好啊？我問你，你啲數據又喺邊度嚟？你俾錢買你嗰陣時你都講過嘅喎，有啲法庭文件唔係佢講啦，即係有啲法庭文件講嘅話，原來你而家有好多係喺一啲實體嘅書買咗幾百萬本實體書翻嚟 scan 咗佢，然後攞嚟做訓練，然後 scan 完之後咧就毀滅咗佢。我有條片叫做焚書坑儒係嘛？現代焚書坑儒。咁SelleraFlow 肯定就係其中一個訓練來源嚟㗎，唔使講 Reddit 嗰啲唔使講啦。OK， 我問你 Claude 嗰啲訓練數據係咪你自己原生？你有冇用到人哋做出嚟嘅嘢去攞嚟訓練？你夠膽話冇係咪？即係其實 AI 我只係咁樣講，而家佢到目前為止個能力咧，只係可以能夠做到以往人類既有嘅資料、既有嘅能力去做到嘅嘢，佢係可以做到。但係咧，當佢出咗呢個範圍咧，係做唔到啦。呢樣嘢唔係我講嘅，係 Elon Musk 親自講。有人問佢 AI 有啲乜嘢，究竟係 AI 做唔到？咁Elon Musk 就話其中一樣做唔到嘅就好簡單啫。你去火星俾我睇。你問 AI 點樣 build 個太空船，點樣 build 個 Starship 去火星？AI 答唔到嘅，佢梗係話自己做到啦。講緊就係理由俾你聽。但係其實呢樣嘢因為冇人做過，所以其實 AI 咧係解答唔到，答到嘅或者有人跟住做咯。咁同樣道理，藝術都係一樣 ，art 都係一樣。嗱，我唔排除有一日啦，即係 AI 可以發明咗一種全新嘅藝術風格出嚟嚇。咁呢樣嘢，譬如印象派咁樣啊，而家我哋知道印象派，咁但係可能之後有一種再新、再高層次啲嘅藝術，AI 發明出嚟，有朝一日可能會做到。但係到今日為止 ，AI 係唔能夠超越我哋以往做到嘅嘢。譬如而家講嚟講去嗰啲 Gentle 嗰啲，咪之前咪宮崎駿 style 咯。咁而家最舊年興嘅 Gemini 咪將一啲港漫嘅 style 咯，古惑仔 style 嘅漫畫嘅圖咯。咁但係你一睇就知道嗰啲係邊度 gen 出嚟嘅，一睇就知道 AI gen 出嚟，同埋係冇出過之前嗰啲做到嘅風格嘅。即係你不如你 gen 一幅圖，你揾 Banana gen 一幅圖做出嚟係超越咗以前宮崎駿風格、港漫風格全新嘅 style， 你 gen 一幅俾我睇。咁其實咧係冇。即係我想講一樣嘢就係話，如果我哋以後係咁樣用 AI 一路落去嘅話，而忽略咗人類本身嘅創作嘅話咧，其實咧我可以話，無論係呢個藝術又好，科技都好，其實咧你永遠咧係長遠嚟講係反而會發展唔到，除非你有一日你話俾你 AI 係可以做到呢樣嘢，但係我諗呢樣嘢我有生之年未必會見到，即係你講到 AGI 級數以上可以自己創造啲新嘅藝術出嚟，咁我諗短期裏邊未必發生到，至少我退休之前唔會見到有。咁嗱，大家你睇到我呢個 channel， 我希望你明白一樣嘢，我諗我係我唔敢話全世界啊，喺香港 YouTube 嘅頻道裏邊講 AI， 我係真係講真心話個嚟嘅。OK， 即係我唔會好似有啲人有啲 KOL 咁 OK 講個 AI 點勁OK， 然後就呢個 AI 就評論下佢點用就好勁啦，可以代替我哋咩工作，好多呢啲片你唔使睇我嘅呢啲片，我唔會講呢啲嘢。咁但係老實講，我唔係好 like 呢啲片，因為其實即係譬如龍蝦咁樣，之前咪有啲人教你點用啦，咪咁。但係你講龍蝦，喂，點解你唔講個風險啊 ？OK， 即係其實呢啲片，即係我講呢啲類嘅片，我唔係針對別人啊。你講到哇 AI 好勁啊，哇取代我哋啊，好強大。其實某程度上嚟講，你係 sell 緊恐懼，係咪啊？而家 AI 可以做到呢啲嘢，呢啲可能係你嘅工作嚟嘅。即係你去 sell 恐懼，實好 sell 㗎。你驚我梗係好 sell 啦，你個仔有急病入醫院，梗係好 sell 啦，梗係會俾錢我啦。但係我唔係好想做呢啲嘢。OK， 咁其實呢個係我做呢個 channel， 其實我希望係講到我真心嘅説話。咁關於呢個 AI 個問題。咁就當然好多唔同嘅大家唔同嘅睇法啦。咁但係我始終覺得我哋真係唔好去濫用 AI，至少而家未 ready 嚇，即係亦都
AI 亦都有一啲嘅 downside 啊，有好多嘢風險，我哋亦都要去注意。咁好啦，咁節目時間去呢度先啦，多謝大家。